而家咧就翻翻嚟讲下财经嘢啦吓，但系都系唔系好开心嘅消息嚟嘅。咁当然第一样嘢就系美元急升啦，但系对香港人嚟讲咧呢个就冇问题。呢个好嘅，美元急升，美元急升系系可以话系好事添，即系对香港人嚟讲，美元急升啊，即系唔系问题喎。对香港人嚟讲啊，美元急升系绝对嘅好事，因为揸港纸啊，即系港纸其实严格嚟讲系美金代用券啦。不过当然而家就系喺个药方兑换保证嗰度。咁嗱，有一个情况，其实大家如果有观察香港嘅情况都睇到噶啦，就系嗰个港元吓，即系而家喺药方兑换保证之余咧，同埋金管局咧系承接好多嗰个港元沽盘嘅。其实如果你有留意个数字，其实每日都做紧呢一样嘢。咁呢一樣嘢當然係難啦，唔係咁容易處理嘅嘢啦嚇。咁有機制嘅嚇，藥方兑換保證咪照兑咯。其實香港個情況就咁，同埋美國方面啦嚇，而家佢哋嗰個信息就係咁講啦，就係會繼續調升嗰個利率嚟壓制呢個美國嘅通脹。咁啊，對於好多亞洲國家嚟講咧，見到美元咁樣咧，就係喂美元係即係全世界最強嘅貨幣嚟嘅咯。啊！即系你可以自由兑换嘅最自由嘅货币嚟，咁而家呢个升势咧，其实就令到全球金融市场咧就有更多痛苦。嗱，南美洲其实阿根廷之前我哋都讲过，已经奶奶地嘅，即系阿根廷其实系最有可能第一个爆大镬嘅国家嚟嘅。咁当然而家佢哋仲顶得住，未真系爆好大镬啦。咁其实即系新兴市场咧喺咁嘅壓力之下咧，其實係大鑊嘅嚇。即係我嘅睇法就係亞洲新興市場嗰個資金出走潮咧，係可能係頂唔住嘅嚇。同埋亞洲股市下半年咧有冇得反彈咧，亦都要打一個問號嚇。咁當然嚇。歷史的經驗就是咩咧？就係當然在亞洲國家的貨幣貶值的時候，如果在台灣地區就是他哋嗰啲電子啊、消費必需股啊、印度 IT 股啊、韓國醫療保健股啊呢啲咧就會 OK 啲嘅，因為嗰啲係同嗰個匯率冇乜關係噶嘛。個情況係嗱，咁當然美元指數今年以嚟就升咗13%到。歐元咧貶到同美元係差唔多平價啦 ，yen 都係貶到去廿年嚟最低點噶啦，其實就嚇咁呢個係難搞嘅。咁有個叫 YYMM 嘅人咧就話：美國通脹仲能堅持三年嗎？外面欠300,000,000,000你滾你都要滾死去啦。其實唔會㗎，即係呢個講法咧，你唔好以為即係咁容易會滾得死，唔係咁嘅。即如果你覺得是咁嘅話咧，即係一定要理解一下究竟佢個美元遊戲係點玩嘅。如果佢死咗咧，其實佢係而家係一起死嘅。啊，即係當然有啲人話唔會嘅，係我哋一定好嚇、啊。即係美國死咧就中國獨好，有啲人係咁講。但係個現實唔係咁樣嘅，唔係咁咯。而家肯定唔係咁嘅，真係唔係咁嘅。中國都好多美國國債㗎，美元冧咗，中國個損失幾大啊？有冇計過？有冇計過呢條數啊？系啊，同埋一同美國一打仗咧，美國係可以唔還啲國債噶啦，即刻，因為交戰雙方咧，美國有條法例係咁嘅，你一同佢交戰咧，佢就啲美債可以完全唔還嘅，唔使還一筆勾銷，係可以完全唔使還嘅一筆勾銷，係啊，總之你同佢打仗咧就唔使搞噶啦嚇。咁當然即係摩根士丹尼啊，佢有個即係呢個。出咗一啲報告啦，頭先我都講過啦，啊就話呢個股市唔多得啦。咁高盛都有出報告嘅，嚇、啊、咁摩根大通呢個亞元指數今年以嚟咧就跌咗6%，嚇呢個係兩年嚟嘅低點嚟嘅。咁、有啲人咧就話啦，喂，1997年金融風暴嚇、都好似冇咁勁喎，嚇、咁。其實咧就未到金融風暴咁嘅程度嘅，係麻煩嘅，即係亞洲貨幣係貶值嘅，呢個係真嘅嚇。咁、自然股票都係跌啦，其實嚇、即係 MSCI 嗰個亞洲指數咧，亦都跌咗好多嗱、即係唔計日本嘅嗰個指數係要，即係計亞洲地區唔計日本係跌咗20%度。
嗱，咁彭博社估计2022年到而家，外资嗱喺亚洲市场嗱，唔计中国嘅呢个，因为中国佢嗰个管制系唔一样。喺亚洲新兴市场已经撤走咗$710 billion左右噶啦，其实就吓呢个数字系好大嘅。咁当然佢哋啲钱好多系走翻去美国啦，吓。但是不是全部都走去美国的，有些走去第二些地方。那伤得最劲的其实就是台湾地区的股市和韩国的股市都是犀利的。这两个地方加埋呢，外资卖出呢估计已经有$500亿了，其实就是。所以台湾地区有些股票呢，其实本来应该都在这个环境呢应该都是升水的。结果都是很惨，他们那个嗱，我有幾隻我睇住嘅，咁嗰個 P/E 咧係跌到落去十以下，仲要係有錢賺嘅公司嚟嘅，嚇啊！咁而家係係啊，有錢賺都跌到掹到邊？係啊，跌到係，因為佢個前景睇唔明朗啊，啊，同埋即係台灣地區其實就係、是、即係有400亿嘅美金咧係走咗嘅，其實就即係如果睇到個情況係啊。跟住印度亦都係啦，印度就應該係300亿係離開咗個市場，跟住之後就到韓國就係有$200亿離開啊，咁所以係難搞嘅呢個係啊，咁美元升值對於有啲國家或者地區嚟講係好事嚟嘅，睇起上嚟，因為咧佢哋嗰個出口個競爭力會多咗啊嘛，咁但係其實係。冇用嘅，因為有好多嘢咧，你嗰個原料咧係用美元計價嘅，咁你慳到嘅只係人工，咁結果最慘咧又係啲人嘅啫，喺嗰啲國家嗰啲人嚇。咁當然啦，內地之前即係嗰個疫情啦，喺6月嘅時候其實就即係處理咗啦嚇。咁係股市咧就升咗一轉嘅，不過而家個問題就係又係爆嗰、那個即係內房嗰個問題啦嚇，即係內房嗰個問題其實。是影响到其他即行业的了，现在看得到的。啊、那内房的问题处不处理得到，我经常都对国家很有信心的，我都认为国家是处理得到。但是今次的难题呢，不是只是处理面前的问题，还要处理之后的信心问题。那你处理前面的问题呢就应该简单的，即到最后呢即是找人孭錢孭翻飛嘅啫，就係嗰啲錢係要揾翻出嚟，同埋要捉翻嗰啲即係我嘅睇法啦嚇。有貪腐情弊嘅人，你要捉翻佢，跟住咧就要佢嘔翻啲錢出嚟嚇。咁、啊、呢個咧就可以平息到嗰個民怨噶啦，即係我嘅睇法就係、是。但係之後你要令到成個樓市有翻信心，呢一樣嘢就好難嘅。呢一樣嘢係難搞到不得了。啊、所以很难搞的，这个是。咁啊，Stephen Ho就话信心比黄金更重要，这个是的。是的，其实最大镬就是个信心是没了的。但为什么人会即是断供呢，或者停态断供呢，其实就是没了信心才敢做的。其实就是。现在是很麻烦的，即是现在烂尾的情况是。好大镬噶啦，其实对好多人嚟讲啊，咁赞先生就话澳洲铁矿咧，即定系煤炭啊，第一次用人民币结算，其实冇所谓嘅，你都要记得咧，用人民币结算咧，国家咧都系要喺后边咧撑住呢个人民币嘅，即系唔系话你印银纸就可以去买嘢嘅，所以即系大家要理解一样嘢就系、是，冇错，你个货币咧得到即係國際嘅認可係一件好事，但係唔代表咧你係有呢個印銀紙嘅權力，可以亂印人哋都肯收你嘅，唔係咁樣嘅。呢個一定要記住啊！即係呢個係慢慢建立嘅信心嚟嘅，信心要冇咗咧，係砰一聲就可以冇曬噶啦。個現實就係、是、啊，咁當然啦。如果你睇下即係。而家亞洲嗰個情況啊，其實唔係好妥。印度其實亦都有好大嘅問題。印度咧，佢輸入好多石油嘅，咁佢哋有補貼俾翻啲國民嘅啊，即係用
即係石油咧，我嘅理解咧就係燃料佢哋有補貼嘅。咁而家搞到咧，印度佢哋嗰個虧損，經常帳係虧損得好犀利，同埋嗰個財政赤字係頂唔到嘅。咁同埋印度佢哋嗰個貨幣咧，亦都係跌嘅，即係嗰個 rupee 啊。咁另外泰銖亦都係，即係泰巴啦嚇，即係因為泰國咧就冇升息嘅，其實冇加到息。咁其實而家都係好弱勢嘅，呢個太貶得好犀利。因為其實而家大家係鬥貶嘅，其實點解會有呢個情況咧？即係亞洲地區，即係亞洲地區每個國家都有自己算盤嘅。其實日本仔咧就是、最早係帶領呢個潮流嘅，貶值最早要貶噶嘛，係最帶領貶值嘅潮流，同埋好多人都睇到嘅，佢根本嗰個趨勢就係要走向一美元對150 yen，呢個係第一步。即係好多人都係咁睇噶啦，即係唔係淨係我咁睇嘅，即係我最初講咧就好似冇乜人咁睇，但係而家好多人都係咁講嘅，就係話，第一步一定係去到150 yen噶啦，咁之後會唔會去翻200 yen咁樣，即係一美元對，咁呢個唔知喎，呢個唔清楚喎，咁日本人其實對於佢哋而家面對緊嘅通脹咧，都係好唔高興啊，自己啲日本人啊，之前。成日都話要有啲通脹先啱嘅，結果咧有通脹嘅時候咧，啲日本人咧就覺得好唔 like 啦嚇。咁同埋即係外資要走資咧，其實好好喺好多地方都係好容易啊，噓一聲就走咗啲新興市場係。咁所以有啲嘢咧係好難計嘅。究竟今次如果有危機會喺邊度爆先咧？你係唔知嘅，而家係。啊，即係我自己嘅睇法就好有可能喺阿根廷爆咗先，但係阿根廷會唔會燒到其他地方都一齊連鎖反應咁爆咧？我嘅睇法就係如果淨係阿根廷爆咧，就冇乜嘢嘅，唔會嘅。咁、以前咁呢個就唔係，但係如果阿根廷加埋其他國家連鎖反應咁爆，咁就有可能嗰個信心咧就會冇咗噶啦，好多人都嚇。咁同埋即係。而家你如果有買亞洲股票嗰啲基金咧，其實全部都係好弱嘅，你會睇到，因為嗰個美金強咗咧，其實整體都係弱嘅，係冇辦法嘅。咁、當然嚇、內需股係唔會死嘅理論上，但係實際上都係一齊啲嘅，因為咧佢唔升嘅話咧，只要嗰個幣值係跌嘅咧，佢都係一齊瞓街嘅。啊，所以冇辦法噶啦。你有啲人就話：哦，一早走咗避咗先咯。咁其實。你個前景你唔知係點樣啊嘛，即係有啲嘢你擺咗喺度，你咪擺喺度咯。件嘢擺咗喺度，佢都係件嘢嚟嘅。你話我、明知會點，我梗係避咗佢先啦。咁大家有唔同嘅取態啊，即係我個睇法就係、是。但係有啲基金咧，佢好早已經換咗馬噶啦。其實裏邊嗰啲股票咧，佢換咗，即係已經係變翻嗰啲必要消費性行業啊、資訊科技類啊、保健類啊、即係能源類啊嗰啲。咁嗰啲咪其實嗰個抗跌程度咪高啲咯。個情況就係咁啊，係啊，咁啊 ，Tolosef 就係港股而家乜股都跌，其實而家係借傷成毒嘅，因為內地嗰個問題咧，佢實係會令到香港嘅人咧就做沽嘅係容易，係做沽係容易好多噶啦，即係你做空嘅人係容易噶啦，即係萬里長空嘅人係即係容易啲賺錢嘅，咁啲人講真咧，到最後都係賺錢啫，係咪？咁。佢見到邊度有利咪做邊樣咯，即係冇話咩好淡友嘅呢個世界其實，即係好友又係佢，淡友又係佢嘅。咁而家即係咁嘅環境，喺內地有咁多唔好嘅消息傳出嚟，梗係做淡好啦。啊，呢個係肯定會係咁做噶啦，係好正常噶，其實係正常到不得了。好啦，咁啊時間嚟到呢度咧，咁啊休息一陣，翻嚟我哋再講另外一個話題啦。